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分享下呢一個鎖，我睇咗好耐啊，我都睇唔到，咁最後揾梳化解決啦。原來係我最唔熟嘅 W ring 啦，都幾難睇啊！我覺得 W ring。所以咧分享下，咁啊去到呢個位，其實就冇嘢可以減到啊！用呢個即係數字啊，就咁數字。所以睇下 W ring 點樣嚟咯噃。我哋不如睇下個三啦。呢一個位嘅三，如果呢個係三咧，呢個係九，呢個係九。呢兩個係九嘅時候咧，就即係代表呢個唔係九，呢個唔係九。咁就即係講咧。呢一個 column 啊，就冇9出嚟啦。因為呢個情況咧，就叫 W ring 咯，就係有一個 cell 令到有個 column 或者有個 row 係冇一個數字出嚟啦。所以我哋就可以刪除呢個三啦。我哋刪除咗呢個三先。唔要呢個三啦，唔要呢個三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再去睇嘅係呢個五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如果呢個係五嘅話咧，咁呢個係六，呢個就係九啦。跟住就會令到呢一個 cell 咧就冇嘢出嘞噃，因為六同九都攞晒啦嘛，呢個就唔係 W ring 嚟嘅，呢個相對咧就易睇啲嘅。好似係 Y ring 啊。其實咧就唔係淨係得依一個格嘅，依兩個格都係啦。所以依三個格咧都唔係五啦。我哋可以刪除咗個五去啦。好啦，到最後啦。到最後咧，我哋望下依個六，依個六，依個六咧，如果依個係六咧，即係依個係九，依個係九，又出現翻咧就係依一個唔係九，依一個唔係九，即係咧依個 column 咧就冇九出嚟咯噃，又係一個 W ring，咧。所以呢一格就唔係六啦。咧，終於揾到個 single five 啦。應該做落去就冇乜特別㗎啦。但係想我哋喺度，我停一停啊。W ring 咧點樣可以易啲揾咧？因應頭先嗰兩個例子啊。即係其實都係睇翻 by value cell 啦，因為依一邊同埋頭先依一邊都係會影響到個 by value cell。本身可能依一個位唔係 by value cell 嘅，係啦。我諗咁樣諗會可能到時易啲睇咯。就係咁啦，簡單分享下呢個 W ring 啊。咦？仲未完晒嘅咩？應該完晒㗎咯噃。我哋望下，睇下先。9、8、7、6。有個 single 6喺度。有陣時眼大就睇過龍啊，single 7、single 3。完咗啦。用咗成個鐘啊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拜拜。